香港嘅發展全賴香港人嘅拼搏精神，顧客嘅要求一定要做得到，而且仲要做到最好。咁樣嘅工作態度啊，做老闆嘅自然欣賞啦。但係對自己又係唔係咁好呢？如果長期喺壓力底下工作，情緒當然係會受到困擾。點解我哋唔可以好好咁處理，等我哋嘅人生可以快樂啲呢？卓永健阿 Ken 係我哋今集嘅主角。剛剛嘅4月，佢接受我哋訪問，同我哋分享佢點樣反思同克服工作壓力。佢希望同更多人分享自己嘅經歷，幫助到受到同樣困擾嘅人。好可惜，喺5月嘅某一日，佢因為哮喘病發過身。佢嘅家人希望將佢嘅故事繼續分享出去，完成佢嘅心願。阿 Ken 自認唔係一個好叻講嘢嘅人，所以佢喺訪問之前花咗唔少時間整理自己嘅經歷，一點一滴咁記低落嚟。呢個就係佢故事嘅開始。我今年45歲，過往大部分嘅日子，我都係活喺自己俾自己嘅心理壓力之下。呢度我諗就係做啲書包啊。我係一個佈景設計師啦。好啊 ，OK。配合電視節目嗰個內容，咁咧我哋就幫佢做個 background。今次個任務就係我哋嗰個錄影廠嗰度咧，再重新搭一部 lift 出嚟。但會唔會有得走？即係可以。但係嗰塊點樣擺落？我諗會唔會我喐呢啲片嚟㗎？好似打一場仗咁樣嘅，即係要處理晒，即係每一個人嘅要求。係反而個鏡喺鏡裏邊見到，即係我例如影你後面嘅鏡，其實我應該見到呢度係咁。但係你唔 suppose 想有鏡㗎嘛？係嘛？啲變化咯。多啲變化，可能喺兩邊有鏡，有時都會好趕嘅。好多唔同嘅部門，好多唔同嘅 parties 要去就嘅。如果時間真係緊迫嘅，咁我哋咪用啲好快，或者係諗啲方法去做佢出嚟咯。阿 Ken 對自己對工作都要求好高，為咗諗一個滿意嘅設計，捱更抵夜佢都在所不計。即係喺同輩裏邊，我會覺得一落後咗咧，我就會覺得好大問題嘅。我會係想做到最好嗰樣嘢咯。會事與願違噶嘛，即係因為咁多個 parties， 咁多個人去做嘢，梗有啲嘢係唔會達到自己個理想嘅。即係譬如有一年做選舉一個佈景咧，樣嘢發生得好完美嘅，嗰個台又好快搭到，咁啲導演監製又滿意咁樣。記者先生喺嗰邊，咁跟住特首喺個樓梯嗰度叉錯腳嘅，會怪自己㗎，即係會內疚嘅。其實會唔會自己做得唔好咧？咁樣點解我嗰日我唔預備得好啲咧？咁樣。佢咧其實係緊張到咧，佢係好擔心，譬如拍得好唔好啊，節目順唔順利啊，流唔流暢啊。有一次一個 show， 咁個台已經搭起咗噶啦，咁好完美好靚，亦都做緊 rehearsal。咁佢見到一個 lighting man 咧就爬上繩梯上邊，咁就調校一啲燈。咁佢係緊張到咧，佢個心係卜卜卜卜卜卜跳得好緊要。隻手係冒汗嘅，我哋係見到佢咧係面都青晒。咁我哋問佢咩事，佢話原來好擔心嗰個 lighting man 跌落嚟。咁呢個係佢自己真係好大壓力咯。自細我對自己嘅要求好高，記得中二嗰年，第一次考唔到全級3名之內，就差嗰0.1分，令我覺得天跌咗落嚟。自細覺得必定要高分，人生嘅意義就係咁樣。
大概4個鐘嘅時間咧，就要砌起呢架飛機。咁今日晏晝咧就會有消防員啦，同埋各個 parties 嘅人走嚟彩排㗎。係啊！衝啊！隻哥啲！電視台嘅工作環境好緊張，咁阿 Ken 經常要同時間競賽，要趕手頭嘅工作，又要接觸唔同組別嘅同事嚟同佢哋溝通，請佢哋幫忙。設計嗰方面我 OK 㗎，我好中意㗎。但係開始畫施工圖啊，或者去同唔同部門去溝通嗰時咧，我有時會比較亂啲。因為呢度做得好靚咧，唔好嘥。係佢爆炸嗰陣時咧，如果開啲好重要嘅會議嗰陣時，之前可能2個禮拜都會開始緊張，即係不斷喺度焦慮，到時哇會唔會 present 得唔好啊？個 focus on 我嗰時咁我又會表現得差。到時咧啲線喺度走到嗰阿 Ken， 因為咧我個機位咧就會喺呢邊剔過去嘅。阿 Ken 啊，我想到2把太陽遮，你陣間同我 check 一 check 啦，唔該。我係一個唔中意出錯嘅人嚟，講錯一句嘢啊，或者係有人問我唔識答啊咁我都好介意。Ken 到時希望2點之前可唔可以清晒咧？即係入邊5排凳後邊嗰3排。心跳啦，手汗啦。跟住就講嘢咧，就越嚟越啲條理又會冇咁好啊，咁樣即係會想快啲去離開呢個現場啊，咁樣咁個行為就會坐立不安啊，咁樣。細個嘅家庭生活令我日後產生咗好強烈嘅焦慮感。阿 Ken 回想翻自己焦慮嘅性格，部分原因係源自童年。佢話嗰陣時，爸爸經常要去離島工作，好少時間留喺屋企。媽媽就一個人照顧5個仔女，忙到一頭煙。咁雖然阿 Ken 好想得到父母嘅關注，咁但係媽媽根本就冇時間理佢。我同我媽相處嗰陣時，佢一有少少嘅對我哋嘅冷淡，可能我哋已經儲存咗喺個腦嗰度。咁變咗我係掉入咗一份焦慮感出嚟㗎。咁大個咗都係唔識拒絕人咯，即係覺得拒絕你就係傷害你咯 ，hurt 你咯。喂 Ken， 拍爛檔幫手啊！老細話咧，下個禮拜啲圖要早啲出，禮拜3幫我搞掂佢得唔得啊？呢頭應承咗嗰個，跟住原來之前應承咗呢個 ，OK 啦。咁我始終都要拒絕一個㗎，咁我又想2個都唔拒絕嘅喎，咁就我真係會夾硬嚟㗎，其實。譬如我每日返工，差唔多轉上去廣播道嗰陣時咧，我一定會心跳加速。就算嗰日係冇一啲好重要嘅事發生咧，基本上我嘅習慣就係緊張。會焦慮住究竟咁多事要發生嗰陣時，會發展成點咧？壓力反應咧就有3個唔同嘅階段。第一個階段咧，我哋叫緊急應變期，我哋嘅身體就會大量放呢個腎上腺素啦，令到你心跳加速、呼吸加速、肌肉抽緊，完全係準備你嘅身體去做嗰啲大嘅肌肉動作。你一係就同嗰個大嘅壓力打過，或者你要掉頭走。咁如果你唔能夠喺短時間之內熄咗呢一個咁嘅緊急壓力嘅反應咧，咁我哋就進入咗第2期。第2期咧就叫做長期抗爭期啦。我好緊張嘅時候會一路聽電話，一路望住個 mon， 一路揸住個 mouse， 跟住嗰頭又會開個櫃桶攞嘢咁樣，即係我以為自己係個超人咁。內分泌系統咧就放大量皮質醇啦，皮質醇就會將你身體入邊嘅氨基酸啊、蛋白啊、脂肪啊，將佢轉做糖，等到你有更高嘅糖嘅供應。但係如果你長期咧將呢2個緊急應變同埋長期抗爭嘅警鐘都開住佢嘅話，咁你就慢慢步入咗第3個衰竭期啦。咁你就開始會有焦慮啊，開始會有抑鬱嘅情緒啊。
即係可能到我瞓覺嗰時都仲諗緊嗰個 mock up 係點做啊，嗰個報警個即係好細緻嗰啲地方，將啲壓力帶咗翻屋企咯。咁嗰段時間咧，佢就會唔出聲啦。譬如我做錯好少嘢咧，咁佢已經係可能好即係好敏陣，咁就唔睬我。我今晚有啲嘢趕住做，洗唔切啲碗，可唔可以幫我洗啊？你今日洗唔切，咪聽日洗咯。結咗婚2、3年到啦，咁就開始冷戰嘅日數會多，越嚟越多，唔睬大家咯。咁其實係傷感情嘅。佢叫我做啲乜嘢嗰時，我會覺得好煩咯，好容易發脾氣咯，成日唔舒服啊，個心翳住啊，或者係個思想喺度打困籠嗰時咧，咁都想去即係幫下自己。因為我哋呢度最遲幾點出？其實我諗1點鐘到啦，最遲。卓永健阿 Ken 係電視台嘅佈景設計師，佢時時追求完美嘅性格，令佢產生好大工作壓力。腦入邊時時會諗，今日有可能會出現乜嘢狀況呢？嗰班人會唔會唔準時啊？嗰個導演會唔會入到去又會有第二啲要求啊？又或者我會唔會 miss 咗一啲嘢啊？咁樣。如果去到外景咧，就仲要諗埋啲天氣啊，會唔會搭景嗰時落雨啊？跟住即係會好擔心好多嘢咯。即係做一件好重要嘅 project，嗰度翻到屋企就會好攰，好係啊，即係成個人散晒咁樣嘅，係咪？每次接到工作要同人開會，我有時幾星期前已經好緊張，好似讀書嗰陣要考試前嘅感覺，發惡夢要俾人追殺，功課唔記得交，我會驚自己表現得唔夠好，甚至覺得在場其他人會對我不利或者輕視我。因為早一段時間嗰陣時，我遇到一場意外啦，咁就整親隻眼，咁喺屋企休息咗一段時間，即係好心急想好返啦。心情諗得好複雜嘅，即係譬如嗰個意外會唔會影響到自己個生活啦？咁好揦住啊，或者係即係去到冇胃口啊、想嘔啊咁樣。飲酒係我其中一個處理壓力嘅方法嚟嘅。而家當然睇返覺得係傷自己身體啦。咁但係當時我即係慣性咗冇乜其他方法嗰時候，返到屋企都會咁樣去減下壓咯。有啲假象咁樣咧，會突然間哇，成個人個心情放咗落嚟嘅。咁但係當佢再放得即係舒緩一段情況之後咧，我又驚會啲壓力返嚟嗰時咧，就可能會再飲多1-2杯。因為啲酒精咧會令到頸嗰啲肌肉鬆弛，咁佢就會鼻鼾聲好犀利。咁久而久之咧，我日日都瞓唔着，但係朝頭早又好早起身返工啦。咁我嘅情緒咧都好穩陣啦。咁大家都係咁嘅時候咧，互相影響之下咧，就好似覺得個問題都幾嚴重喎，即係再咁落去都唔係辦法。咁佢咧就決定要去睇心理治療，去睇一睇可唔可以解決到佢而家嘅情緒問題咯。年幾之前，佢卒之去揾專家求助，跟臨床心理學家龐美華 Debbie 做咗8堂療程。Debbie 話：阿 Ken 因為童年試過講錯嘢，而俾屋企人嚴厲咁責罰，咁所以令佢以後喺同人溝通方面對自己要求好高。佢主要話俾我哋聽咧，就係話佢喺工作上面有焦慮。佢好怕同上司傾偈，好怕同同事一齊去食飯，好怕開會要佢出嚟講嘢。咁
咁講一講星期六記者會嗰度先啦。咁我覺得如果喺老細面前講錯嘢，就會得罪老細嘅。咁我哋就話不如試下，就唔係叫特登去講錯嘢嘅，我試下去講嘢。係啦，OK，識扮一樣噶啦，係嘛？係啦，OK，好。上次傷咗嗰單嘢咧，高層啊咁樣話揾我哋食飯啦咁佢即係有傾有講咁樣咯。初頭會唔會有少少緊張啊？都會嘅。之前都會嘅，即係正常嘅緊張咯。咁但係如果當一餐飯嚟講，咁我同佢其實基本上係普通傾偈啫，食飯時候。中間食下會唔會都鬆翻啲啊？鬆翻好多係。咁佢試得好嘅時候，就知道哦，原來佢以前個要求係真係唔係太合理嘅。希望自己好似總統出嚟演說咁，要完美無瑕。但係我哋個工作入邊，其實我哋都唔需要去到咁完美無瑕嚇。咁所以喺中間嘅過程入邊，我哋又去傾翻一個合理期望係點樣樣噶啦。咁我哋就個心就安翻落嚟啦，個焦慮低翻啲，咁就可以達翻夠而家個工作嘅要求咯。咁細個馬桶啊，係喎，再大對啫，好笑啊！即係自己嘅唔係話 key 上去 double key 仲要咋？Ken 咧就有一次好開心，我做緊嘢，佢行埋嚟我位度，我頭先好開心，做咗件好開心嘅事。我話咩事啊？我話俾導演知個景搭唔到啊！我話吓？哦，你好叻喎咁樣。咁呢個就係其實佢唔係真係開心於個景達唔到，佢係想開心於佢係終於可以話俾導演知，咁樣係唔 work 嘅。你可唔可以聽下我講有啲 work 更加 work 嘅嘢咯？咁佢就好開心，亦都話俾我知個導演 buy 咗佢嗰個 idea。咁我就話啊，恭喜你啊！你終於知道其實唔係 reject 人哋或者拒絕人哋唔係一件咁大壓力嘅事咯。我冇將幾十年發展出嚟嘅心理障礙當做一個病，而係面對壓力嘅時候，心態行為上處理得唔理想嘅壞習慣。咁自從阿 Ken 接受咗心理治療，佢對一直困擾佢嘅工作壓力有另一種睇法。壓力其實本身佢係中性嘅，即係我覺得冇壓力個人唔會進步啦。咁但係如果我係一啲無理過分嘅壓力俾自己嗰時候咧，咁就弄巧反拙。每日放工之前咧，都會寫低我聽日要做嘅嘢。我聽朝我一翻到嚟我就知道做啲乜，咁我自然就會輕鬆好多咯。即係將自己交翻俾屋企咯，即係翻屋企我就即係公司嘅嘢我就會即係冚埋佢暫時。一緊張嘅時候咧，嗰啲肌肉會繃緊嘅。學咗一套八段錦，又唔係好花時間，即係可能10分8分鐘咁樣。即係起碼我個腦唔會自己喺度不斷喺度緊張，即係好似一棵花咁樣慢慢種翻靚佢咯，即係見翻多啲太陽嘅感覺咯。佢會體諒人多咗，佢會自己主動去做家務嘅。咁佢以前唔會嘅，即係佢知道我隻手唔好啦，即係有皮膚病，咁佢會差唔多日日嘅碗都係佢洗嘅。同我屋企人嘅相處啦，見到同佢家人自己嘅媽媽家姐相處咧，都係好咗好多。佢會體諒佢媽咪啦，以前嘅過去啦。好心煩意亂嗰陣時，其實根本冇諗過生仔嘅，因為自己已經咁心煩啦。咁如果有個 BB 嗰時候，咁又對得佢唔好，咁樣就無謂啦。而家壓力細咗，同埋個人舒緩翻，咁而家放鬆咗之後，就即係釋懷咗，開心啲咯。咁即係自不然會諗呢樣嘢咯。唔俾自己咁大壓力，個腳步放輕啲，咁咧會睇側根嗰啲，即係就算係個花草樹木啊，都會靚啲嘅。阿 Ken 喺啱啱過去嘅5月，
因為嚴重哮喘病發過身。佢嘅太太 Susan 話，阿 Ken 喺最後嘅日子改善咗同屋企人嘅關係，睇到一個更美麗嘅世界。阿 Ken 曾經不斷同佢身邊嘅同事朋友分享佢嘅經歷，想話俾同樣受到情緒困擾嘅人知，唔識得處理壓力唔係病，只不過係方法唔啱，所以應該及時更正。喺人生嘅旅程上，每一個人都會遇到唔同嘅困擾，有人會追悔過去，亦都有人會擔心未來。與其俾過去同未來所纏繞，不如我哋好好咁樣珍惜眼前，又或者好好咁樣欣賞當下嘅一切。就譬如好似一杯茶，或者一陣花香，其實都可以好好咁去細味品嚐。如果想知多啲有關本節目嘅內容，請瀏覽以下網址。